早晨，歡迎大家嚟到刀仔鋸大樹紅水水頻道，又係我阿 Ben。咁我分享翻我嘅過關推介啦。咁就係第一場嘅2號佐治傳奇搭2場6號龍澤飛區。咁啊，其實我見到啲飛數咧，五彭志都有手馬喺度嘅。咁如果第二場你唔中意隻龍澤飛區咧，可以試下隻齊歡聚樂。不過我個人就唔中意冧莊贏嘅 win 嘅，所以我會睇高隻龍澤飛區啦。咁樣今日跑沙田 A 加三欄咧，其實 A 加三欄傳統係利後上嘅。咁樣佐治傳奇就呢個隻馬特別啲嘅，佢係可以前置又可以後上。咁啊睇下潘頓點發揮啦。如果佐治傳奇同埋呢個袁可華一齊翻嚟咧，咁都幾大證明咗係後上。咁所以第二場咧就可以擺高隻贏到爆，但我都係冇選我嘅心水推介，都係龍澤飛區嘅，因為龍澤飛區就放頭。咁啊，跟住之後第三場雙贏啦，第五場有形量同埋黃金騎士啊，呢啲全部後上馬可以睇高啲咯。咁如果各位中意呢個頻道咧，可以掃一掃左下角 QR Code，以鼓勵我繼續營運呢個頻道。咁如果各位聽眾想加入我群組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我會覆返你點樣入我個群組。咁我群組有咩功能咧？就會有我嘅真飛推介嘅。咁祝各位今日贏多啲啦！咁樣我哋下個賽馬日再見啦，拜拜。